眾大家好，肥豬啊！今日咧我哋咧又要嚟玩呢個咧鬼滅之刃角色2選1啦。咁你可能會話吓，肥豬啊，你嗰陣時唔係玩過一次㗎啦咩？咁然後咧其實我係想講嗰陣時我係未睇無限城嘅狀態，咁但係咧而家咧我係有睇無限城嘅狀態，對啲角色了解係多咗好多嘅。咁咧所以咧我認為咧我需要再拍一次。咁因為有啲角色咧係動畫裏面一係冇出現，一係出現太少啦，我根本就唔知佢係邊個嚟嘅。咁但係無限城裏面佢戲份勁多，咁所以咧我就而家再拍一次。咁咧次要原因就因為咧，我嗰陣時發現我鬼滅之刃角色2選1勁多人睇嘅，咁所以我想吃多一波流量。咁我哋嘅參賽人數咧為顧及影片時長，但係我怕咧匹配唔到一啲特別嘅角色，咁所以我就揀32個啦。嗱，如果你哋有睇開我玩2選1，你知道我一般都係揀16個嘅，咁但係今次我揀32個。第一個半天狗以及呢個陰柱嘅老婆，咁我唔知佢個名點讀啦。咁樣咧我咧對我嚟講咧，呢個老婆係最成熟嘅一個嚟嘅。咁但係咧半天狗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好快被幹掉嘅上弦嘅啫。咁所以咧我而家必須要有權講一句，以上弦即係一屆不如一屆。好，咁所以我揀佢老婆。我覺得佢生個老婆咁最成熟，你個細色子牛前輩俾阿女秒殺咗喎，豬細咁梗係豬細啦。嗰個其實唔係喎，我想揀呢個前輩，我覺得呢個前輩好特別喎。咁我揀咗前輩，因為我覺得豬細其實平無奇啊嘛，佢喺無限城都冇出幾多。咁計過完一類，咁計過完咧，其實我唔係咁中意佢嘅咧。加上我爸爸成日話佢話垃圾。連無慘都殺唔死，佢係我阿爸㗎嚇，即係我攝影師，所以唔好鬧我嚇，鬧我阿爸如果鬧到。好，咁我哋首先揀咗女先，計個原因我唔係咁中意佢。伊窩座同埋岩柱，咁就梗係伊窩座啦。咁伊窩座其實今次無限城嘅成篇嘅主角，咁樣但係岩柱基本上係淨係講咗我哋一齊行啦，時候冇得留咁樣啫嘛，就係講咗2句。同埋喺其他就算動畫我都對佢印象冇乜。後藤以及呢個婆婆，咁梗係後藤啦。後藤我成日聽人講，但係個婆婆我冇成日聽人講。然後呢個炭吉去做先，玲瓏咗近次，咁就梗係玲瓏咗近次啦。啲人話咧，其實呢啲人好衰嘅，佢咧就話我阿爸阿媽都係咁樣，佢哋係話咧鬼滅之刃嗰陣時因為伊窩座話佢個羅盤咁知道鬥氣啊嘛，咁然後咧阿炭治郎諗緊點解冇鬥氣啊，咁然後咧啲人就話呢個位置係廣告位啊，就我唔係即係去洗手間位，我嗰陣時都係去洗手間，川田加墮姬，咁就梗係川田啦，歐皇。嗱其他人過無限城啦，水柱受傷，風柱唔係水柱風柱2個活唔過25歲。然後其他出嚟嘅人一般都係冇隻腳啊，冇隻手啊咁樣。川田淨係衣角微裝，手腳唔係衣角微裝，完全無傷痛患，一命速通。然後竹雄五家木，哇！呢個其實五家木我覺得係邊個嚟嘅先？就係阿善日隻麻雀。咁樣我對善日隻麻雀咧本身係冇乜認識嘅，不過後來咧我睇咗鬼滅之刃咧，我就真係更加認識。咁但係呢個竹雄咧真係冇乜認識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係揀五家木啊，即係嗰個招太郎。咁做門花子同埋煉獄杏壽郎，嗱咁樣咧呢一個咧我就唔想揀煉獄杏壽郎啦，因為咧做門花子咧我以前有玩過一款鬼滅嘅遊戲，佢裏面係非常強勢嘅角色嚟㗎，十分強嘅輔助型角色，反而杏壽郎啦，我就對佢就係一出場就俾伊窩座秒殺嗰個咯。雖然可能好多人話，哇佢係大哥嚟個，大哥沒有輸嗰啲㗎，佢根本輸咗啦，好似伊窩座咁講，佢根本就輸咗。就咁樣就係不死川十名，即係風柱啦，同埋產屋夫比方，咁樣咧就咁比方佢已經被炸死啦，咁但係風柱咧佢一直戰鬥到入去無限城嘅，咁梗係揀風柱啦。玉史郎、基夫太郎，咁就梗係基夫太郎啦。玉史郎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佢反差係好大嘅。佢嗰陣時咧喺第一次出場嗰陣時，狂卜炭治郎，卜到炭治郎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基夫太郎一出場我就覺得哇好型，佢身世都好可憐。但係玉史郎嘅身世有乜鬼可憐嘅？佢身世都冇。但係無限城裏面玉史郎係好成熟嘅，但係我都係唔中意。同埋嗰陣時都記讀舌歌話善日啊！如果唔係對方啱啱做鬼啊，你一出場俾人哋秒殺咗，毒舌鬼。然後咧就係產屋夫咩唔知咩錦衣啊，我唔知係咪咁讀。守鬼絕對係守鬼，最中意守鬼。產屋夫
費尼再同埋佩龍，咁佩龍係邊個嚟嘅咧？前夏言之義，咁但係佢俾煉獄杏壽郎懟冧咗㗎，即係殺死咗懟冧嘅意思，咁就梗係佢啦。佩龍對我嚟講，佢都係一隻一出場被秒殺嘅角色，因為佢其中一個老婆嚟嘅，咁呢個係北死川志津，咁呢個就係風樹阿媽，咁呢個就係音柱老婆啦，上面嗰個，咁我就梗係揀風樹阿媽。其實本身我應該唔會揀風樹阿媽，但後來我睇咗次《處訓練篇》咧，我就對呢個阿媽了解深咗，所以我就揀呢個阿媽。煉獄癲獸郎同埋蝴蝶香奈惠，咁其實呢兩個好難揀啊！我覺得煉獄杏壽郎本身唔係煉獄癲獸郎啦，我認為佢好衰嘅，但係後來我見到咧，佢嗰陣時偷偷落去嗰下，我真係覺得好感人。咁你可能話喂，佢都唔係無限城嘅，咁我睇過動畫嘅，咁樣嗰陣時咧，雖然我冇好感動到想喊啦，咁但係我嗰陣時其實都係深感即係我都覺得佢好可憐嘅。咁蝴蝶香奈惠相反啦，我就覺得佢冇乜特別，一出場被童王秒殺。咁由岩夢以及呢個寺內清，咁就梗係岩夢啦。下面嗰個我唔知佢係邊個。基夫太郎守鬼，唔係，其實嗰個我知道係邊個嚟嘅嘛，蝶屋嗰個女仔咯。咁基夫太郎以及守鬼啦，咁樣就梗係守鬼啦。我中意守鬼多啲。玲瓏左近次，風柱對我嚟講就係一個火爆辣椒，所以我唔係咁中意佢。好，今日咧煉獄癲獸郎以及川田，咁就但係我覺得川田雖然佢係歐皇附體，咁但係我都係認為煉獄癲獸郎佢係再可悲啲嘅，我覺得佢個身世。我啲咁鬼死多廣告下面，伊柯座以及灶門花子，咁都梗係伊柯座啦。灶門花子雖然遊戲好強，但係動畫實在冇乜認識。五加六以及呢個色子牛前輩，咁梗係色子牛前輩啦。五加六其實嗰陣時揀佢，因為佢另外一個真係冇得揀。然後風樹阿媽以及後藤，咁就梗係風樹阿媽啦。因為自從我睇處訓練篇之後，我就真係發現其實北死川元明同埋北死川實明，佢係中間存在好多誤會。呢啲誤會係邊個帶嚟㗎？咪就係佢阿媽帶嚟嘅咯。所以我對佢阿媽好深印象。淚以及音柱老婆，咁梗係淚啦。淚佢係好可憐嘅，可憐人一個。產屋夫、費尼再同埋岩夢，咁雖然我好中意岩夢，但係對唔住啦，你係一個一出場咧就被秒殺嘅家伙，咁所以咧，但係咧佢喺無限城裏面開始作戰到底啊，咁所以我係中意佢多啲。然後風柱阿媽以及煉獄癲獸郎，咁樣係煉獄癲獸郎。雖然風柱阿媽嗰一段我係都幾深刻，但係我覺得煉獄癲獸郎嗰一段我更加深刻。咁玲瓏左近次同埋色子由前輩，咁就梗係色子由前輩。我玲瓏左近次其實唔係咁中意佢，佢嗰陣時不停睇住離豆子，但係睇住佢啫。咁就伊烏座以及產屋夫費尼再啦。咁樣其實伊烏座身世都係好可憐嘅，咁但係唔好意思啦，靚唔你，我覺得你係上弦之三嚟喎，上弦生嚟就要對抗柱㗎啦。哇！你竟然同一個水柱加同一個柱加一個鬼殺隊隊員打成咁鬼耐喎！仲要俾佢拖延到戀柱嚟殺死你喎！我覺得對你太失望，所以我都係俾撐呢個小主公淚以及守鬼，咁就梗係淚啦。淚佢真係可憐啲，但係我覺得守鬼冇咁可憐對我嚟講，咁梗係淚啦。個前輩就算啦，對唔住你就輸咗啦。咁樣就係小主公以及煉獄癲獸郎，咁煉獄癲獸郎啦，我覺得佢好可憐真係。煉獄癲獸郎以及淚。咁樣呢一題其實真係有諗下嘅。其實我都係中意淚多啲啦，因為我覺得煉獄癲獸郎佢雖然嗰陣時好感人嗰一幕，但係我覺得佢都係一個成日識得飲酒嘅人，同埋一出場就俾炭治郎上咗個火箭頭錘，咁所以我都係中意淚多啲。好產生緊投票結果。好，咁首先第一名淚，第二名煉獄癲獸郎。哇！呢個嘅39，其他人排名56咁少，然後小主公43，色子由前輩83，然後守鬼85，然後係我嘅第5名。伊柯座其他人排名係第3啊，咁高排名。其他人排名係29，玲瓏左近次。風樹阿媽其他人排名係71，岩夢其他人排名咧係54，然後咧呢個音柱老婆其他人嘅排名咧34。
嗱就係呢度啦，時透摸狼超衰我老公，咁我哋未揾到時透摸狼啦，我哋呢度冇時透摸狼，咁但係其實佢係下處嚟嘅，咁樣就係計國願一 the best， 咁真係最好啦。太刀了和戀雪放在一齊，真係依窩仲戀雪啊嘛，咁但係我係冇戀雪嘅今次，富江義勇萬歲，咁然後就係呢個揀咗戀處嘅，唔知點解係話香奈兒同埋香奈夫。好，咁下面嗰啲我就唔睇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下其他人排名。睇下第一名，第一名竟然係時透無一郎，我以為第一名會係阿 U 做。睇下先，蝴蝶忍戀處，炎處，然後蓮花和香奈夫嘅個原因，租門嚟都知啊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想講一個嘢，我今次我準備結束段影片，所以我拖完出嚟先。咁其實咧，我今次主要咧，我想拍嘅呢段影片，我就想講一下，唔知你睇到咧善逸打新上年6啦，跨越嗰陣時，其實咧我打完跨之後，佢又見到係阿爺爺噶嘛，咁嗰一幕就係話對唔住阿爺爺，對唔住阿爺爺，咁樣其實嗰一幕我係想喊嘅，反而戀雪同埋阿 U 做嗰段我冇想喊，係爺爺同埋善逸嗰段我係真係想喊嘅，咁咧都十分推薦大家去睇啦，真係好好睇嘅。咁樣咧，我哋今次影片係到呢度，中意朋友訂閱、同人分享出去，拜拜。